Muffin，媽咪唔返啊，媽咪去咗旅行啊。夠啦你。Muffin 唔係屋企啊。Muffin，你做乜要學我啊你？Muffin 過嚟啊！Muffin 過嚟啊！都唔講啊你寶寶啊！哦，你開心啊！你開心啊！你做咩寶寶？Muffin，你。你做咩咁開心啊 Ellie no 啊 no 啊，冇拆啦，冇拆啊！我哋禮拜五不如唔使打籃球，我哋不如去玩滑板車啊，去科學園好冇？好，我同爸爸講啊，因為你唔使打籃球啊嘛，咁我哋細佬放完學之後，我哋睇下去唔去科學園。哦，你寶寶，哦，你開心啊！你開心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哥哥你做乜嘢啊？邊個肚餓啊？邊個想食嘢啊？你坐低 ，Muffin 俾你 ，Ellie 俾你，得食飯，耶！